CIBS 土炮電影人。歡迎大家收聽香港電台普通話台 AM621 社區參與廣播節目。呢個節目叫做土炮電影人，我係呢個節目嘅主持人，我叫做阿德，同埋有我阿冰嘅。係啦，聽到我哋兩個把聲呢，就知道今日我哋要講嘅都係電影裏邊嘅崗位啦。咁啊，今次呢個崗位呢，我要錯啲把聲。可能對於佢嚟講呢，我把聲係非常之好聽。係你都好敏感噶嘛？我哋今日呢，頭先你都爆出嚟㗎啦，忍唔住啊！係啊，今日呢個工作崗位呢，講收音師。現場收音師，其實我真係唔知有咩特定嘅名係交俾佢哋噶。你可以有現場收音師啦、收音師啦、錄音師啊、錄音師啦。咁所以咧，總之關於聲音嘅嘢都關佢哋事嘅。尤其是喺電影裏邊咧，大家都會見到啊，有個人會揸住個魚竿咁嘅物體，係啦吓，不斷咧就去揈嚟揈去揈嚟。個演員去到邊，佢哋又揈到邊。係啦係啦，邊度講對白咧，都會有佢哋嘅出現啦。咁啊，亦都會。譬如好多唔好講聲效，好多環境嘅聲。我睇過一啲電影咧，我唔知東邪西毒咁樣咧，有時候咧你會聽到好多草嘅風吹草嘅聲，嗰啲又係唔會話我用後期做出嚟噶嘛，分分鐘我現場收音都未定噶嘛，有可能有關佢事嘅。即係沙漠嘅聲音究竟係點嘅咧？好驚，應該都係佢哋收啊。好再嚟問東邪西毒啊嘛。係啊，空氣嘅聲音又係。係咯，可能一陣喺個嘉賓係會同我哋分享到空氣都有分濕唔濕同埋乾唔乾嘅。哇，得你先諗到啊，濕唔濕同乾唔乾。即係咯，我聽嗰啲音響嗰啲朋友咧，即係好對音響好有研究啲朋友啊。可唔可以濕啲啊？可唔可以潤啲啊？係啦，係啊。究竟佢哋講緊啲咩？因為我自己做開聲音嘅嘢嘅話，即係有陣時係控制你把聲，講出嚟會唔會潤啲啊？或者講出嚟會唔會係溫柔啲啊？響啲係啦係啦，但係。究竟收音究竟可以做唔做到呢一啲嘅技巧上面嘅嘢咧？係，或者係我一直都好想問嘅就係，揸泵咪究竟點樣揸先係為之最舒服、最正確嘅姿勢咧？我哋要請我哋嘅嘉賓出嚟。冇錯，聽首歌翻嚟就有嘉賓嘅出現。冰啊，今日呢個嘉賓咧就正啦，同我哋而家做嘅嘢都好有密切嘅關係。係㗎，因為呢一個係錄音房啊嘛，又係關於音響或者關於音量嘅嘢。我哋今次呢個嘉賓嘅一個職位、一個崗位咧，犀利，收音師係現場收音師啊，要加埋現場呢個字嘅，係唔可以叫幕後收音師啊，幕後唔使收音啊，現場收音師。我哋今次請下呢一個嘉賓先，佢叫做馮耀棠，阿棠，你好，大家好。係我自己作咗個花名俾佢啦，已經阿棠。你好。嗱，呢個現場收音師咧就犀利嘅，因為已經好早嘅時間已經出道啦。但係佢係一個90年代嘅人嚟嘅啫。係90後。掹車邊90後啊！即係同我差唔多年紀嘅啫。啊。但係佢已經接過好幾套大嘅電影噶啦，港產片啊，分分鐘。係啊，咁啊裏邊做咗現場收音呢個角色啦。但係呢個角色，大家譬如睇開以前。即係港產片咧，有啲幕後花絮，你會見到有個人啊，做咩攞住支好長釣魚啊嗰個人啊，點解咁大支竹竿啊，咁樣喺度釣嚟釣去嘅咧，咁樣嗰啲就係收音師啊，咁真係要交俾阿棠講下啊，收音師現場嘅係做啲乜嘢嘅咧？又現場其實本身收音就分開兩個人嘅，即係通常電影啦，咁一個就係我哋會叫做現場收音師啦，另一個就係佢嘅助手啦。咁簡單啲嚟講，即係香港就有啲即係簡稱啦，就叫做助音，係啊，或者叫音助啦，咁都係錄音助理咁樣嘅。咁日本啊呢啲名啊，好藝名。錄音助理嘅即係嗰個主要性啦，就係舉杯舉 boom 嘅意思就即係舉住支 boom 咪啦，咁就或者要解釋下咩為之 boom 咪咧？係啦 ，boom 咪嘅意思就係一支咪，咁就佢其實就有一個特定嘅一個我哋叫 polar pattern。polar pattern 嘅意思就即係指向性啦，咁就分門即係就有好多唔同嘅指向性嘅，咁就即係譬如可能即係有啲叫咩心形啊、super cardio 啊等等之類。總言之，其實佢就舉住一支指向性嘅咪，就去收錄一啲對白等等之類嘅。咁佢就要將支咪
咪咧吊喺兩個演員嘅頭頂中間，即係頭頂上面嘅差唔多嘅位置嚟到去收取佢哋嘅對白啦。即係個畫外面發生嘢嚟嘅，觀眾係 suppose 睇唔到嘅。如果見到就死啦！如果見到就即係穿咪啦，頭先講嘅穿崩啦咁樣。冇錯，即係大家可能唔明講咩係 boom 咪咧，大家留意一下，你見到一個嗰個咪嘅頭部有啲毛毛，係啦，嗰啲咧就通常係嗰啲 boom 咪啦。通常毛毛就係其實就因為即係我哋會見得到啦，咁就會喺室外就會成日都會見得到，就係會可能有毛毛呢樣情況出現。點解咧？就係因為毛毛咧就可以愛嚟防風，咁就會係啦，咁就係啦，佢個防風嘅能力咧就會好啲。所以即係其實因為佢嗰啲 boom 咪頭先所講啦，就比較指向性。其實佢同人耳係差唔多，即係佢係好敏感嘅。咁變相其實根本上即係風吹突然之間可能或者會拍一拍，即係或者可能即係現場而家譬如呢支咪咁樣咁啦，吹佢即係都會有啲雜聲啊，甚至乎即係好似吹緊你耳仔咁樣嘅。咁變相就需要一啲防風嘅措施，毛毛就係其中一個防風嘅措施。係啦，大家可以叫防風罩啦，咁樣具體啲咁講啦，防風罩啦。我會諗起毛舜筠嘅喂，啲毛毛啊，係啊 ，OK。唔係最主要即係嗱，頭先你講到啦，現場收音師助手就係 boom 咪師啦，咁樣。咁呢兩個人喺現場喺個電影圈裏邊拍緊電影啦。咁主力喺裏邊做嘅嘢係啲乜嘢咧？即係佢分工啊。係啦。分工嗱，其實講翻現場錄音師啦，現場錄音師其實就會有一台我哋叫 mixer 啦，即係混音台咁樣啦。咁同埋就係錄音機。咁以前嘅混音台同錄音機係可以分開嘅，咁但係而家科技先進啦，咁就會合埋一體。咁啊變相即係可能其實我哋眼前咁樣一部嘢，咁就其實就已經可以搞得掂啦。咁錄音師嘅工作就係錄音啦，就真係，但係亦都唔係就咁即係學。所有人話就係啦，撳個掣咁啊，走咗去咁就得啦。咁你都要即係可能要注意，都要換電嘅聲量嘅大細啊。嗱呢個年代就我哋唔識啦，我哋插蘇噶嘛。係啊，呢啲換電芯我哋唔係好認識呢啲年代嘅。其實除咗即係換電呢啲，即係就係仲有就係你要即係注意下，即係譬如可能演員對白嘅音量究竟會唔會cap 太大啊？好啊，係啦，太大太細啊，甚至乎即係你要 balance 啊，大概點樣做啊？即係我哋 operator 我做緊嘅嘢。係啦，即係而家俾啲高音我唔該。冇錯，亦都其實即係就要留意，有時譬如可能演員會唔會有錯對白啊？需唔需要提醒導演啊等等之類？咁即係會唔會有漏對白啊？甚至乎收得唔好嘅時候，即係可能除咗頭先我哋所講 boom 咪之外啦，咁其實錄音師其中另外一個職責就係可能要上 wireless 咪咧嘅意思，其實就係演員每一個人，即係差唔多每一個演員，如果佢有對白嘅時候咧，都可能會有一支無線咪俾佢嘅。哦，仲會加個無線咪嘅，原來係啦。咁其實因為無線咪咧就比較可能會近佢清楚啲啊，會 capture 啲實啲。係咁佢同 boom 咪嘅分別就係 boom 咪就會自然啲嘅。哦，係啦。咁wireless 就會係實少少嘅，同埋即係比較唔係話咁真實啦。即係你要喺後期嘅方面嚟到去再將佢造成嘅，即係好似喺呢一個環境上嘅錄音。因為有時候就解答咗我一個疑問。有時候我睇電視劇或者睇電影咧，我喺度諗㗎因為我有用過 boom 咪，咁我覺得 boom 咪係即係你收你把聲之餘，仲收埋環境聲㗎嘛？點解把聲可以咁實嘅咧？我有冇諗過原來 boom 咪以外再裝多個 clip 咪？我話咁咪好嘥時間我心諗哇，好專業啊佢哋。係啊，原來係要加埋 clip 咪啊，加埋個無線咪喺度先得嘅。咁其實錄音師主力都唔係做好少嘢喎，你諗下又要兼顧埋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即係譬如話幫埋導演聽埋佢哋有冇講錯對白啊，又要控制埋音量啊咁樣。咁呢個係收音師、錄音師啦。咁另外 boom 咪嘅呢一個人係咪主力淨係 mon 住條聲出唔出得街嘅咧？其實佢唔係話 mon 住條聲出唔出得街嘅，佢最主要就係確保佢支 boom 調喺一個最好嘅位置，而收取最好嘅一個對白聲。咁其實佢即係只要個咪或者我哋嘅咪嘅 position 啦，其實佢即係舉得啱嘅位置嘅時候咧，其實就冇乜問題嘅。咁但係你亦都可能即係要注意幾樣嘢啦，就係佢會有幾樣嘢要面對，就係即係譬如你都知道拍電影咁樣或者拍戲咁樣啦，咁都需要即係打燈噶嘛，咁就可能你又要注意下會唔會有穿我哋所謂嘅 boom 影啦，boom 影嘅意思即係譬如可能你吊支咪埋去，可能會
你係因為係支杆，跟住仲有支咪。如果你喺眼燈前面，咁你就會有個影，可能個影就會落演員塊面度喎，係啦，即係變相你支咪就冇穿到，但係個咪個影咧就穿咗落嘅，係啦，穿咗落個演員面上面。咁個度位咪用好多嘅時間準備咯，如果你咁樣講。其實呢個會隨住你嘅 experience、你嘅經驗嚟到去增長嘅。一係啦，你第一你就要揾一個好嘅位置啦，即係你唔係人哋眼燈喺度，你就一定係自己走埋去啦。有燈喎，係啦，咁試下先，自己死嘅啫呢啲。唔係，但係個問題有時候講對白唔係話企喺度嘈，好似我哋咁係咯，會喐㗎嘛，係啦。如果我哋走啊，或者啲跑步嘅場景嘅。咁點算咧？呢啲又其實佢就要好專心，或者佢好留意劇本上面究竟邊個人會講嘢嘅，即係或者係大致上成個戲究竟係點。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喺每一個崗位上面，其實都應該要即係留意嘅。係㗎，因為劇本你會睇到好多嘢，唔係人哋派份劇本俾你做咩咧？係咪先？係。咁所以就即係真係你又要睇份劇本，究竟知道要做啲咩，成場戲究竟搞啲咩嘅時候，咁佢就會即係要諗究竟呢場戲跟住呢個鏡頭會拍咩咧？咁究竟我要 capture 啲乜嘢咧？咁佢就開始要諗呢啲嘢啦，甚至乎即係佢亦都睇到現場，可能人哋已經擺好機器或者打好燈，咁你要點樣嚟到去即係 set up 咁點樣嚟到去企咩位置，開始要諗啦。咁我哋之前其實咧8-9集節目咧，每一個受訪者都話劇本係好重要。其實基本上一直以嚟咁多集，每一集都係需要有個劇本係更新啊。係啊，即係播佢哋自己係啊，收音師都需要一個劇本。但係你頭先提到劇本啦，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前期嘅準備功夫啊。咁作為收音師啦，你哋嘅準備功夫係點嘅咧？又？其實如果有一個好嘅劇組啦，即係其實佢本身就應該有一個好完整性嘅一個劇本出現咗嘅，係啦。咁你其實你亦都可以喺一個完整性嘅劇本，亦都睇晒之後，亦都可能提問好多問題。即係譬如可能有音樂播放喎，咁音樂播放呢啲問題究竟點樣解決咧？係後期現場錄定係點樣咧？即係呢啲你亦都可以提出呢啲問題。另外，我想知啊，我想問啊，播放阿唐好似參與過華麗上班族嘅，咁係一個音樂劇形式嘅音樂電影啦，係啊。我好想知其實現場拍攝係點嘅咧？係錄咗首歌，然後現場咪嘴啊？定係首歌都未有添嘅。其實佢哋好多拍呢啲音樂，即係涉及音樂嘅電影嘅時候，通常佢哋都會有已經預先錄好咗嘅，咁就即係現場賣咗嘅情況都會有。咁但係其實對比起另外一種，即係譬如你現場錄嘅會唔會有咧？都會有嘅。咁其實即係就會睇翻視乎佢本身個 preparation 究竟係想邊樣嘢行先咯。係 OK，咁繼續落去啦。你頭先都講到 preparation 啦，就係要了解個成個劇本啦，要熟讀啦。咁但係你會 mark 邊啲位？即係你頭先講到問問題啊，好多關於有音樂冇音樂嘅。咁除咗音樂以外，聲音以外，你仲會問導演啲乜嘢嘅問題，令到你更加可以收到最完美嘅音咧？其實仲有一啲問題就係例如，譬如有好多夜戲啊，甚至乎日戲啊等等呢啲問題啦。咁譬如有啲熱戲啊，即係就會即係睇下會唔會有幾場？其實你可能日拍夜或者夜拍日，喂，甚至乎好深啊，好深啊！咩係日拍夜夜拍日？即係其實就係日頭就扮夜晚咁拍。係啊，係啦，即係明即係我拍嗰陣有太陽嘅，係啦，咁就但係就到套戲嗰陣就變咗夜晚。你知唔知最勁係咩啊？點樣收音收到有太陽咧？收音收到咁所以就係即係有一啲環境上面嘅問題，即係就要嚟到去考慮下啦。即係譬如你日頭同夜晚嘅聲，其實係完全諗到好宏觀啊！成件事係啊，因為可能你話日頭有啲雀仔嘅神鳥聲啊，冇錯，或者夜晚有啲陰風，又或者某一啲地區係多車多人啲，翻學放學或者中午係咯，中午又係可能人多車多嘅聲音啊，咁樣係啦，即係你呢啲又要 mark 實啊咁樣。咁但係點樣去分配咧？你通常你個團隊啊，收音師嘅團隊裏邊，其實呢一方面係多數都係現場錄音師嚟到去做嘅，即係嚟到去睇嘅劇本，跟住嚟到去 mark 低有咩問題嚟到提出。呢一啲多數都係現場錄音師嚟到去做嘅。Boom operator 因為最主要真係嗰個作用或者佢嗰個嘅工作性質係真係可能留翻喺現場會比較多啲嘅。係啦，即係譬如可能突然之間有啲其實因為香港電影啦，尤其是係比較着重執生啊嘛。
即係個應變能力係啦，應變能力就要好高。咁其實你都知道，即係每個部門其實根本上你突然之間會顧唔到咁多嘢。其實錄音亦都分兩邊嘅人，原因亦都即係兩個嘅人，亦都就係因為突然之間有啲應變措施你要出現嘅時候，你多個人其實係一個好嘅面對嘅方法嚟，應對方法應該話。咁啊係，但係頭先講開少少關於譬如你去到現場錄音啊、收音啊，有冇試過即係有啲音係你收我翻嚟發覺唔得，要再配，有冇啲配音嘅情況出現嘅咧？一定會有噶啦，即係譬如可能真係可能係一啲鬧市嘅環境，你真係可能好嘈，甚至乎可能隔離有地盤，但其實根本上拍出嚟係冇地盤嘅。係咁你都冇辦法，即係叫個地盤嚟到收工嘅時候，咁你唯有真係焗住嚟到去錄咗先咯。但係去到呢啲情況啊，就好想知啦。喂，咁我三師即係話我嚟到我隔離都打緊樁啦，咁我又冇用咯，咁我係咪可以收工噶啦？你之後再配翻啦，咁樣定係你照錄嘅？錄完之後，等到演員翻去睇 playback 嘅時候，睇到條聲，再聽翻個情緒，跟住先至再去配音嘅咧？呢個絕對係嘅，即係因為其實即係譬如可能真係有啲障礙，令到你即係可能開工，甚至乎錄出嚟嘅品質其實都唔係話十分好，但係係咪代表就即刻放棄咧？咁其實有好多時，其實你都即係可能要錄咗先，即係譬如可能頭先所講話你上班族咁樣，咁其實後期全部音樂都有啦，咁佢都咪嘴啦，咁我哋咪唔使錄咯，係咪先？關我咩事啊？係啦，咁但係問題就係你有時可能就需要嚟到錄咗先，咁for剪接又好，for即係之後嘅音樂編排又好，咁其實你有一個 reference 喺度。即係都叫做起碼真係做咗自己個本分，打咗個底之後。明白。問多條問題咧，即係頭先一開始嘅時候，你有講到咧，有個三師係會孭住個 mixer 嘅。係呢個係我認知，可能我唔知依家呢個新年代咁樣，可能大家已經唔會再孭住一個袋仔喺度，喺個肚腩位嗰度㗎啦。而家仲冇嘅咧，呢個又係點樣玩法嘅咧？其實而家好多時都會有一架收音或者嘅錄音車啦。咁就其實喺錄音車上面就所有嘢都已經 set 好晒。即係自己之前所 preparation 其中一樣嘢就係你就要嚟到去執，即係整理好自己嘅架撐啦。咁就或者組裝啦。咁所以其實喺嗰架車上面，其實你就已經組裝好嘅。咁係一啲好特別嘅情況，即係可能打遊擊，即係打遊擊嘅時候，即係話係啦，周圍走啊，要 move 得好快啊嘅時候，即係你先可能會孭個袋啊等等之類。否則其實好多時候，即係譬如拍廠啊，甚至拍一啲好室內嘅環境，你都可以有架車嚟到去，即係坐定，慢慢嚟到去做啦。有陣時咧，你拍攝嘅場地咧，你會見到人哋用路軌噶嘛。我想問收音有冇一個路軌嘅？收音有冇嘅？即係嗰個 boom operator 就去跟住個路軌就長期有人推佢。有陣時路軌係點解會有路軌？係因為有啲追逐嘅場面或者一啲車有啲可能追車嘅追逐場面咧。咁嗰啲場面係好難收音噶嘛？咁你又點樣咧？即係跟住佢拍。係啊，哇！追住佢走。錄隻腳好定錄對白好啊？其實就有時譬如一啲車戲啦，咁就應該講咗有啲係車嘅，應該車戲都分兩種先嘅。有一種即係可能動作，有一種係文戲嘅。即係文戲就可能通常喺架車架上面拍啦。咁你喺架車架上面拍嘅時候，咁其實就前面會有架拖車嘅。咁其實我哋通常就將啲嘢就 set 喺架拖車度。咁後面嘅拖架就即係可能用 wireless 啊，即係我哋嘅無線咪啊，甚至乎其他咪嘅 set up 嚟到去做啦。咁呢一個就係文戲方面啦。咁譬如可能動作戲，即係車嘅追逐戰啊等等之類。咁其實嗰啲通常我哋都可能會即係收大環境會比較多啲，因為其實你都好難嚟到去接近嗰一個場面嘅。係啊，好多問題仲繼續想問嘅。係尤其是阿唐自己本身，我覺得三師咧用啲有啲咩嘢嘅資歷咧，先可以成為一個三師，我都好想知道，或者我好想試下入行啊。不過依家時間差唔多先，我哋轉個頭咧，繼續翻嚟有土炮電影人，繼續有阿唐喺度啊。